同自己講啊係，我就講出聲嚟咗，因為成間房得我一個啫嘛，一定係幻覺嚟嘅，冇可能，邊個會相信啫？冇人相信你咁講我都好難信喎。冇人信，因為開頭啫，因為佢仲未結束嚟啫。有可能冇？我同嗰實習醫生兩個人嘅反應係一開門係定格噶，我哋兩個唔敢喐。呢位好特殊嘅朋友啊，呢位特殊朋友點樣特殊法呢？非常之難得啊！佢有一個咁嘅身份啊，同埋咁嘅職業，咁樣嘅特殊嘅一個能力嘅喎。呢位 Tiff 咧就介紹下自己先嘅嚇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iff，我係由正常職業變成一個特殊職業，哎呀，請咗你好耐喎，成年嘅啦。又接近一年啦，接近一年啦。係啊，請咗你成年嘅足資上嚟啊嚇，好忙嘅嚇。阿 Tiff 咧就一個機緣巧合之下咧，就係一個 call in 嘅嚇。係 call in 咧，我就發覺到一位好特殊嘅人士喎。今日非常之感激 Tiff 佢上來啊，同埋咧呢一個咁嘅環境咧，當然係有佢嘅原因嘅。就唔係好方便露面嘅，露面咁樣啊，希望大家多多見解啊，比較昏暗啲。不過呢個環境咧就非常之正嘅喎。阿 Tiff 咧就除咗工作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好特殊嘅一啲能力嘅喎。本身 Tiff 嚟講都係好敏感呢樣嘢，我係聽到兼睇到，屬於係敏感體質陰陽眼咁嘅嘢。我細到大， Oh my god！我係見到我過世嘅親人噶，哎呀，係啦，咁啊真係有排講咯。我哋集中喺呢個大體護理先喎。咁樣聽阿 Tiff 嘅點樣入到嚟呢一個工作先㗎。我本身係一個好正常嘅職業人類嘅化妝師，即係新娘化妝event 化妝啊，所有嘢我都係做化妝師嘅，好正常啦。係啦，呢個之前嘅工作好正常嘅。我呢個工作應該做咗接近有7年，7年化妝師，係7年嘅化妝師。跟住有一次就係因為接近20 MCO 之後啦，MCO 之後我就接到第一單 job，終於有 job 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MCO 都好艱難揾到工㗎。疫情期間大家喺屋企，跟住咁啱有一個新娘就要結婚，咁我就上門幫佢化妝。化妝大概隔開有2個月時間，佢就再打電話嚟，佢同我講：我做一份工俾你喎，工錢就高好多，你過嚟做啊，你上門啦。咁我心諗，MCO 都係錢喎，仲要double添，哇，心喐喎，冇諗過其他問題嘅。OK 啦，按啦，星期幾啊？幾時過嚟啊？佢就好緊急嘅，佢講：而家你可以過嚟冇？響同一個地址，都係我屋企，你可以即刻過嚟冇？冇再拖咯，我有啲緊急，我哋係 by cash 咁俾你，你嘅車費我全部報俾你，你而家即刻嚟。我就心諗有啲奇怪，再緊急都冇可能係即刻噶，係咪啊？化妝啫喎，係化妝啫喎，冇可能你而家化妝即刻嫁噶嘛？就算 MCO 都唔至於咁嘅程度，係咪啊？咁我就講咁你可唔可以等我多少時間？因為我過去到一段時間比較遠啦，我屋企過去得我接近要成個鐘嘅路程噶，好遠，係好遠嘅。跟住佢講：你盡快啦，你冇揸車嚟啦，你就坐 Grab 嚟啦，我俾埋錢你啦，來回啦，即刻俾錢你，包埋個 Grab 卡俾你，包埋你啦，工錢俾你搭啊！去到佢就同我講：嗰個化妝嘅人喺房，但佢有少少特殊。我講點特殊法呢？化妝就化妝啦，仲有啲咩特別？有咩特別呢？跟住佢同我其實一個小朋友嚟嘅，年齡大概係7歲接近8歲。我講7、8歲要化妝嘅咩？佢有活動係咪啊？要參加跳舞啊，或者學校表演啊，所以比較緊急。佢講其實都唔係噶，你跟我入房啦。我入到房，嗰小朋友係瞓住嘅，唔喐噶，冚住一張黃色嘅氈，跟住成間房係好黑嘅，冇開燈噶，淨係開住窗口啫。跟住我講，你方唔方便開燈啊？因為我要睇清楚先知道我應該點化，跟住係咩原因，
化啲咩妝，因為妝嘅話有幾種類型噶嘛。跟住佢講開燈我先同你講明，呢個小朋友其實唔在生噶啦。你可以有心理準備冇？去到你先知喎。去到我先知，佢開頭完全冇同我講噶。去到我先知，我就熟個朋友嚟噶。佢係好熟嘅，即係佢身邊啲姊妹化妝或者係出去 event，佢都會揾我幫手化妝。咁嗰一次係特殊嘅緊急揾你幫手。係啦，因為佢已經揾我超過10次噶啦，即係佢哋有做大型 event 會化妝啊，佢都會揾我幫手化妝噶。除咗今次係特殊。係啦，除咗今次係特殊嘅，跟住我就嚇咗一跳嚇。我講我帶佢係生人化妝品喎，我未接觸過呢一個行業喎。跟住佢講其實我都好突然噶，我點解我要揾你呢？係因為呢個小朋友報夢俾我嘅。佢講呢個小朋友係佢嘅小朋友嚟嘅，呢個係佢第2次結婚，即係佢嗰一次揾我化妝係佢第2次婚姻嚟嘅。佢講呢個小朋友就話見到我化到佢媽咪好靚，佢好想繼續揾翻我，佢想好體面咁樣離開。跟住我講，但係我真係未試過做呢個行業噶喎。我邊度識啊？因為用品全部都唔一樣嘅，其實全部都唔一樣噶。跟住我講，不如你開燈啦，我嘗試去做啦，好冇？因為我未做過啊嘛。跟住佢開燈啦，我見到小朋友係完全冇血色嘅。嗰刻我就摸住個小朋友，我同佢講我知道你揾我我嘗試幫你化啦，因為我未做過呢個行業，我都冇咁嘅產品，都我做到我做啦。響嗰剎那，我身邊係真係冇人講嘢，我聽到個小朋友嘅聲講冇相干噶，你做啦，我信得過你啊。跟住小朋友講，你做咗我之後，你以後都係做呢一行噶啦，你信我啦。一把聲音咁講，一把聲，一個小朋友，好明顯一個小朋友嚟嘅，好得意個聲，好得意。我就問你嘅小朋友係咪有少少帶沙聲噶，即係啞音噶，講嘅係有沙聲嘅。佢講係。跟住我講咁你出去先啦，我幫佢化一化，幫我嘗試啦。咁都好順利啦，都完成咗啦。完成咗之後，到第二日，我再接到一個 job，係遇到一個專做即係我哋唐人所講嘅五臟佬。做武功嘅。係啦。跟住佢就講，我聽到消息，你又開始接觸幫呢類人做化妝同埋整理喎，即係大體化妝。係啦，佢講你有興趣入呢行冇啊？我帶你啊，你跟住我做啦。跟住我我嗰日係意外做一單啫，唔係喎，我又聽到人哋講你開始做緊噶啦，膽粗粗咁樣試下啦。咁誤打誤撞入咗。係啦，誤打誤撞。我心諗嘅就係，哎呀，反正都 MCO，都冇咩工做啊，有幾多個生人係真係化妝結婚噶啦，都 MCO 都冇得做 event。job 都少咗好多啦，我心諗，做就做啦。第一單佢就帶我去喺我地區啦，響甲洞，一個老人家嚟㗎。第一單啦，即係算係佢帶住我去嘅。佢講其實呢個已經響冰櫃超過3個月。我係老人院過身嘅，冇人冇物嘅。即係冇屋企人。係啦，佢講呢個其實義工嚟嘅，就係得個紅包嘅啫。佢講你當練手啦，你第一個 job 啊嘛，練下手啦，你都未做過，化妝品全部都唔一樣。你當練下手啦，呢個阿婆應該唔會投訴你噶啦，都冇屋企人噶。咁我驚喎，佢真係一個四方方一個鐵床，咩都冇，一個冷氣得16度，凍到你無法想象嘅地方。嗰陣時響邊度化？佢係響醫院嘅停屍間，政府醫院嚟噶。政府醫院。咁嘅，係一個義工嘅。係啦，因為佢係老人院嘅，所以佢哋係有咁嘅權力放佢哋停屍都停屍喺政府醫院啊嘛。我哋一定要完成所有唐人嘅習俗，先至可以將佢申請出嚟嘅。呢個政府俾你哋嘅步驟。政府俾嘅。即係政府係處理嗰個大體。係啦。其中一個步驟。其中一個步驟，因為佢冇人冇物，係老人院嘅，都冇親戚去認領超過咗一段時間啦。咁仵作就會去同醫院交涉咯。係。我需要幫呢個遺體進行下一步嘅
所以我要幫佢整理遺體啊，同埋我哋應該做嘅程序，所以我會請個人嚟做，佢就會俾一間好細間嘅，好似 store room 咁嘅，即係冇窗，咩都冇，得盞燈，一張鐵台，個鐵架，一架冷氣。嗰時你第一次入喎？第一次，跟住我話跟住仵作陪住我啦，兩個啦，佢話企喺邊咪等咯，等我，跟住我講第一步點開始，你當佢人咁化就得噶啦，但係我唔係喎。佢出緊水喎，溶緊喎，點化？執生喎。第一單嘛，佢話你當練手啦，冇人冇物。化，我聽到個阿婆，我又係聽到個聲音，又係個聲音同我講，嗰個阿婆好老，佢講你識唔識㗎？你化錯咗咯，都冇上到。嚇！我心裏講，心諗邊個同我講嘢？唔係喎，吳作佬男人嚟㗎喎，成間房得。應該係 store room 啊，應該係你呢度嘅16/3啦，好細喎，好細嘅，轉個身嘅啫，可以，好緊要細間嘅，但係好緊要凍。跟住我心諗，我心裏同佢講，阿婆，我第一次咋，你唔好嚇我啦，你將就下啦，好冇？跟住我繼續化啦，化完啦，咁一定要換衫噶嘛，佢個手完全僵硬啊。跟住吳作同我講，你要同佢講噶，你幫佢換衫。而家最後一步點樣，即係差到去完成所有步驟，去離開停屍間。我係有聽到多謝，係多謝，但係佢冇其他意思啩，我都唔清楚啦。咁吳作都講，其實你第一次嚟講都算好好噶啦，雖然中間係有錯啦，一直甩裝嘛，佢會用啊。佢用雪櫃出嚟，佢一直會溶，好似我哋擠雪櫃攞出嚟嘅雪舊。咁攞經驗啦。佢都係會溶化，好似會變成水質嘅。跟住佢嘅皮膚會開始慢慢越嚟越腍，會收縮。阿婆之後呢，就講聲多謝。係啦，佢完成晒着好衫，因為我仲要幫佢沖涼，幫佢着衫，仲要同佢講：係而家我幫你着衫啦。唔好意思，可能會睇到一啲你唔好意思嘅地方，我會繼續幫你做，我幫你整乾淨，完成咗你就安安樂樂。跟住嗰個光行，呢個係吳作教我嘅，係即係 SOP 嘅嘢。係啦，佢唔會同你講跟住佛祖行定係點樣，唔會嘅。佢淨係講你會見到一道光，你淨係需要跟住嗰道光行啫。你跟住佢哋行，我幫你做好，你應該得好比較體面嘅方式離開。即係當佢離開上到嗰趟靈車，我就聽到一句多謝。即係都總算係過骨嘅。都算過關啦，勉強過關啦。呢個第一單啦，第一宗啦，中間係有少少插曲啦，即係做得唔好。我同佢講，咁完成咗噶啦，係咪啊？冇事噶啦，係嘛？我係完成噶啦，冇事噶啦。大概隔多2日，我發夢啦。我就一個夢境，一個夢境係一個好高，應該係我師傅嚟嘅，7-8尺高啊，應該有。你所謂師傅係模型嗰種師傅，係啦。Tiff 之前都有接觸咗呢個契爺，即係神廟嗰啲咁嘅嘢。因為以前我做過義工噶，喺神廟嘅，跟住我有做過義工做執屍隊喺泰國。一個慈善嚟噶啦。哇！呢個 begin 嚟噶。呢個 begin 嚟噶。其實我對呢樣嘢其實好有興趣嘅。由細到大我都好有興趣呢樣嘢，加上我嘅出世日子比較特別，係陰時陰日7月14正日。7月14正日啦。係啦。好型喎呢個。係啊，跟住時間係凌晨。真係有啲陰喎。即係民間習俗嚟講，呢個係陰時陰日，係啦，算係好陰噶啦。7月14係嘛？係啦，所以我由細到大都睇到佢哋嘅。我都睇到嘅。都睇到嘅，所以我父母就好細個已經揾佢哋做我師傅，即係幫我壓住啦。嗱，呢個賣個關子啦，呢個別堅嚟講應該有長有排傾㗎。有排傾㗎啦，呢個好長啊，呢個有機會可以聽一聽別堅。呢個應該由細個開始講啊，應該係由我記憶開始係7歲開始嘅記憶，應該有20年嘅故仔啊。哎呀，留個伏筆先。係啦。所以而家我哋就講到阿婆嗰邊噶咯。係啦，跟住我就即係完成咗婆婆之後2日後咧，我就發個夢啦，就係師傅嚟搵我啦。師傅講：你係時候入呢行噶啦，因為已經有人帶你入咗啦嘛，所以你要開始一步一步去幫助呢啲人。但係必須要係以義工嘅方式，即係唔可以有任何嘅收入、任何嘅收益。即係有個 mission 嘅。係啦，唔可以有收益，你只可以幫助嗰啲冇人冇物，或者係突然離世，或者係意外。你淨可以做呢啲啫。
你唔可以收取任何嘅費用，除非佢有家屬。哇，真係有啲 V 橫嘅喎，係啦，故事係啦，完咗大體狐狸，背後有一個咁嘅故事，係啦。點樣同你講咧？佢係用意識嘅一個夢境嚟嘅，全部嘢你都唔可以收任何嘅費用。Oh my god，就係義工開始啦。係啦，就算家屬有家屬噶啦，佢俾你紅包都好，你只可以攞去做善事，或者辛苦咁樣，或者弱勢細群啊。我心諗，我瞓醒，我心諗咁咪死啊！我食咩啊？我化妝就有錢咯，我而家做義工喎，點生存啊？冇諗啦，我就又飛翻去個廟度啦。我同佢講唔係喎，我發到咁嘅夢喎，我都要生活噶。佢講唔使驚嘅，你一開始，如果你開始咗你所做嘅嘢，而家繼續 continue 落去，你嘅收入會有另外嘅收入嘅。額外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留個伏筆啦。遲啲再講啦。咁佢就講你唔使擔心嘅，但係你一定要繼續做。咁我哋大概了解咗啦，呢個後邊有一個咁樣嘅使命嘅嘢，你要繼續做啫。佢講。咁我哋聽一聽你所謂接觸咗大體狐狸嗰啲比較 V 橫嘅嘢先。係啦，第三單我講第三單先啦，係一個後生仔嚟㗎。係後生仔嚟，佢係因為車禍，佢係當場冇咗嘅。嗰個其實佢係喺布基炸料，布基炸料大家都知道有一個拖嘅，係一個拖嘅，佢喺嗰度去揸摩多，佢係俾羅哩拉尾撞到，佢被宣布當場冚白布。哎呀，係當場係當場冚白布咗嘅，佢係有屋企人㗎。佢已經送到去嗰度停屍間，咁我哋接到所有嘢處理，大概2日時間，我哋就要去處理咗嘅，因為佢係有屋企人啊嘛，佢有報案紙噶嘛，所以我哋嘅職責係要即刻去處理嘅，趁佢未響冰櫃超過一段時間，我哋就要去處理咗嘅，即係仲新鮮，仲新鮮呢個叫，所以做咩都比較方便，比較好上妝，比較好沖涼，比較好清潔。咁被宣判即場冇咗冚白布，全部紙都出晒嚟啦，即係死亡紙出埋啦。係啦，出埋，屋企人都喊到好慘噶啦，都入晒雪櫃噶啦。因為你唔可以即刻拎走噶嘛，你仲要做解剖，點解佢會突然間咁樣發生？可能係藥物影響或者身體影響，突然間發生啊嘛，一定要解剖噶嘛。一定要入雪櫃一段時間先噶，一定要入雪櫃先。佢已經入咗雪櫃2日，佢連解剖都做埋啦，係驗晒咗噶。佢係因為身體突發嘅心臟病，所以失控撞落嗰個羅哩尾嘅。心臟病引起，係佢係突發情況嚟嘅，所以呢啲肯定係冇咗噶啦。你又解剖埋喎？係啊，解剖埋嘅，入埋雪櫃2日。我哋咁聽，肯定係100%先冇咗噶啦。到我去到已經係第3日咗。我去到已經第3日咗。我就照樣啦 SOP 啦，因為呢個係第3個咗啦嘛，所以識應該做 SOP 我都識啦，就同佢講我係邊個，我叫咩名，咁我繼續化啦，化我奇怪，因為佢哋咁樣噶嘛，佢個手其實就算係解凍咗，佢識喐係好正常噶，手指識喐解凍係好正常噶，佢唔係手指喐你啫喎，佢係咁放住佢成個手咁樣上嚟，我就諗住你雪咗3日，唔係反彈得咁快啊嘛。因為佢哋有個速度，有佢係咩速度？一剎啊，即係你化緊，佢係咁瞓住噶嘛？彈弓咁啊？係，因為佢哋話其實佢哋有 muscle，佢哋一動一熱，因為會收縮噶嘛。佢一日彈上嚟或者手指咁彈係好正常噶。但係 so far 遇到嘅係手指啫，係唔會成隻手咁縮上嚟，係唔冇。咁都可能有啲其他原理啊？會唔會？哇！我自己嚇，會咩事啊？做咩縮一縮啊？跟住我就繼續化咯，我睇你冷靜，我係幫你做最後一步嘅人嚟嘅，咁你相信我，咁你唔係我嘅第一個，我已經熟手咗噶啦，你信我，你安心啦，你俾我好好地做，咁我放翻你手落嚟啦，我化到去應該係眼妝嘅部分，我哋係要黐膠噶，有啲眼皮會合眼會冚唔晒，唔好睇啊嘛。當我準備黐膠嗰陣時候，佢哋2隻眼一齊開。因為佢哋會冚定少少，可能剩翻一條罅，人哋睇到係唔好睇嘅。都準備黐嘅時候，2隻眼一齊開啊！突然
然間開，嚇佢咁佢一半，佢冚咗一半咗嘅，佢突然間開，一開我就嚇，喂，冷靜啊！你嘅手啱啱彈完，唔好再嚇我，我驚啊！我心諗啦。Oh my God 跟住我就試下用手去冚啦。當我去冚嘅時候，我手一冚，你一定會經過鼻哥嘅地方噶嘛。我就感覺到有氣息，人唞氣會有熱氣噶嘛。氣息喎，bro，即係佢有熱氣噶嘛。好奇怪，冇可能係幻覺嚟啊！我同自己講啊，我就講出聲嚟咗，因為成間房得我一個啫嘛，一定係幻覺嚟嘅，冇可能啊！響雪櫃3日。劏過咗啊！冇可能，一定冇可能，幻覺嚟啊！繼續當冇事發生，我繼續啦。我就膽粗粗，我心諗唔係喎，幻覺都好，試多一次咧。我就攞個手，我攞個咁嘅手啦，我掂住佢嘅鼻哥，真係熱氣嚟啊！真係熱氣。邊有可能嘅啫？就係冇可能，我就即刻熱氣喎，熱氣即係我哋人呼吸係熱噶嘛，活人先有熱氣噶嘛。係啊，我諗都唔諗啊，我應該用3秒3，我開門衝出去，搵食嗰啲啲，一個就一個保安嘅，我同佢講，你搵個電話，打電話上樓上搵嚴美鎮先搵個醫生落嚟，我咩事啊？嗰時係喺邊度啊？停屍間，又係政府嘅，又係政府嘅，好近呢度嘅啫，其實，我唔講得邊度啦。都幾出名噶，四個英文字母噶。OK，政府醫院，政府醫院半政府啦，因為佢有家屬啊嘛。佢有家屬啊嘛，所以半政府啦。哇，你可以落去叫 security 喎，叫保安喎。其實佢唔使落樓嘅，佢一層嘅啫。佢一層有左邊係雪櫃，右邊係房。佢個房有1、2、3、4間，4間係幫你做，即係我哋去做。即係解剖啊，或者化妝啊，同一間房做噶，但係輪流時間咧，可能你解剖先到我哋。咁我就衝出去搵security喺門口嘅啫，門口一個電話可以聯絡樓上噶，係正式嘅醫院噶。我講即刻同我打電話，搵個醫生即係搵個夠膽量嘅醫生落嚟。佢講你咩事？我覺得有啲唔對路，我即刻搵醫生翻嚟。我不如你陪我入去確認一下。個security哥，你冇玩我啦，我減住喺門口啫，唔代表我搞入去嘅。馬來人嚟嘅。佢講saya berani jaga ada berani masuk punya jangan main saya啦。OK 啦 OK，tolong saya哥cepat。佢就打電話啦，咁佢就搵咗一個男醫生落嚟。都唔算醫生，係實習醫生嚟嘅。佢就揾咗一個男醫生落嚟，都唔算醫生，係實習醫生嚟嘅，即係 trainee 嚟嘅，啱啱入嚟嘅 trainee 嚟嘅。我講你跟我入嚟，你同我去3號房。我發現一樣嘢好奇怪，我同佢講啦，佢叫咩名？佢哋有一個號碼嘅，其實佢哋瞓咗雪櫃之後，佢哋腳一個號碼嘅。我同佢講佢個號碼，佢個名。我講佢係咪喺幾月幾號入嚟？跟住喺幾月幾號解剖？係咪 confirm 做咗一件事？係咪肯定已經呢個人唔存在咗嘅？跟住佢就講：你等我一陣啦，我走翻上去。我等佢應該有半個鐘左右啊，有半個鐘，我就喺門口等啦。佢就攞一沓 file 落嚟，一沓 file A4 紙，佢就講：肯定啊，呢個時間做噶，幾多點幾多分，跟住原因係乜嘢嗰個死亡證出咗係幾時出嘅？全部有晒噶，咁得啦。你跟我入嚟3號房，揸住沓紙。入到去，佢已經係坐住咗，佢坐住開住眼。邊個？原本瞓喺度嗰個死者坐住，佢係咁瞓住噶嘛，佢就坐住開住眼。佢咁傻，佢係傻啊，目無表情。佢嘅表情係唔知自己喺邊，即係活咗，係啦，翻生係啦，完全六神無主嗰種感覺，即係佢眼係冇神噶，佢係完全傻咁坐住，係冇着衫噶，係割傷噶。超過3日解剖過喎，超過3日解剖過，有可能冇？佢係傻咁坐住，六神無主嘅。我同嗰實習醫生兩個人嘅反應係一開門係定格噶，我哋兩個唔敢喐，兩個唔敢喐，定格嘅。下一秒佢就攞佢嘅電話打電話俾樓上嘅正式醫生。正式醫生就唔信嘛，
佢就拖3個醫生落嚟，係拖3個醫生落嚟，冇人相信㗎。3日咗嘛，解剖咗嘛，全部有 report 噶嘛，全部有證有據噶嘛，已經3日咗啊！佢嗰個佢就打俾正式嘅醫生，佢就拖3個正式嘅醫生落嚟，即係總數3個醫生攞住急救箱，衝落嚟幫佢做一切嘅 check up，全部嘢做晒。佢講佢係正常啊，佢係活人。唔係，係咪搞錯咗？我同佢講冇玩我啦，大佬，你哋全部有晒嘅咧，解剖過，全部證實晒。我講佢連呢邊面啊，已經係毀容咗噶啦。我哋仲要用特殊嘅方法先可以幫佢填翻去。佢係毀容咗啊，冇可能突然間咁樣。我哋醫生講呢個就係事實。佢同我講咩？個醫生好搞笑啊！我記得唐人嚟噶，同我講醫學界嘅嘢冇得解釋噶。你做醫行啊，心裏有數啊。我個反應係嗰其時你應該同佢化咗妝，搞掂咗。未，我落開底妝，黐緊眼噶，準備黐，我落開底妝啫。係準備黐眼。喂，準備黐眼，因為一開始係沖開涼，沖開涼，等佢嘅身體開始軟化先可以着衫噶嘛。咁樣呢個過程就係化妝咯。唔係喎，Tiff 咁樣講，你嗰個熱氣係真係醒，真係翻身啦。真係翻身。哇！跟住醫生又嚟幫佢 check 心臟。係。佢刀痕仲喺嘅，佢刀痕應該有咁長啊，即係心口到肚成個刀痕都係。解剖真係有解過嘅，真係有解，因為割傷噶嘛。係你親眼睇到啦，嗰啲刀痕。真係，因為我要幫佢沖涼，一定要沖開涼，等佢軟化，先至可以做下一步。所以呢個過程我哋就係要化妝。當其時有幾多個醫生走落嚟啊？3個，正式嘅係3個。第一次落嚟嘅係 trainee，因為佢同我同一時間見到佢坐喺度，傻睇住天花板。佢就攞佢自己嘅私人電話打上樓上。咁樣總共有幾多個見證呢一件事？4個人，加埋我係5個人。5個人。跟住個醫生就即刻同佢做 check up 啦，即係幫佢聽心跳啊，所有嘢。跟住問佢係唔識答你嘅。你又問我哋會問佢，我聽住佢聲問你知唔知自己叫咩名？佢零頭，佢完全係唔識得講嘢咁啊，六神無主。佢唔識得講嘢噶。你問佢咩，佢都淨係識得零頭啫。你叫咩名？你知唔知點解你喺度？你喺邊度？佢都係咁咯。佢依間係完全冇神，唔似我哋正常人。七日我睇嘢係有神噶嘛，有神情噶嘛。佢係冇神情噶。死咗咁，人哋死咗3日咯。佢係冇神情噶。跟住就醫生問佢，你知唔知你叫咩名？問咩都係唔講嘢噶。但係佢起碼識聽到喎。佢識聽喎。跟住我哋確定咗佢係活咗啊嘛，咁我哋聯絡屋企人啦，屋企人嚟到都唔相信噶，屋企人嚟到邊個會相信啫？冇人相信，講我都好難信喎。冇人信，呢個係開頭啫，因為佢就未結束，你知冇？呢個都唔算係奇蹟，超越奇蹟噶。呢個奇蹟之後，佢仲有一個好匪夷所思嘅結束嘅，佢一個好匪夷所思嘅結束嘅。咁醫生已經所有 check up 應該做晒啦，送咗佢翻去正常嘅病房，即係換翻正常嘅衫。佢嘅體溫係依然係36點幾，即係人嘅係37點幾嘛，接正常係差唔多。比較高啊，佢係比較高啊，佢係比較偏高啊，但係佢又唔係發燒嘅，佢嘅血壓所有嘢係正常啊。咁我哋當然醫生我企喺邊咪等啦，因為我係當事人啊嘛，我睇住佢醒嘅，咁我等咗家屬嚟啦，家屬嚟到。就問佢你知唔知叫咩名？佢都係唔認佢家屬，佢完全唔認得佢屋企人。唐人嚟嘅。唐人嚟嘅。幾多歲啊？24歲。24歲啫。24歲，男仔嚟嘅。佢仲係真係孭住半邊面毀容。哇！真係半邊面毀容，真係損晒。即係溶爛嗰種啦，總之就係我都未嚟得一次幫佢整，我整到一半啫嘛，整半邊啫嘛，因為嗰啲係要等膠溶啊，即係佢假體仲黐住喺面嗰度啊。咁我哋聽下家屬之後點啊？家屬嚟到佢都係唔信嘅，我打俾佢就以為我哋惡作劇。係。佢就講佢係醫生打佢嘅，醫生講佢就同佢講，佢就家屬以為係惡作劇。佢講我仔已經唔喺度，點解你仲要打嚟講呢啲咁嘅説話？你哋係增加我哋嘅悲傷，係咪？因為肇事嘅司機都 hit and run 啦，正式嚟講係 hit and run 嘅。點解會撞到冇人知道啊？淨係知道佢係可能心臟病導致咁嘅意外啫。我連嗰個兇手我都未揾到啊！你哋同我講咁嘅笑話，
你反應唔到啊，係啦，你覺得好笑冇？家屬第一時間肯定係憤怒啊，一定係嬲到無法接受。咁佢哋衝過嚟醫院啦，正確真係見佢個仔喺普通病房，真係坐住，佢冇瞓低過嘅。佢由嗰度搬出嚟到正普通病房，佢又都淨係坐住啫，跟住唔講嘢，唔飲水，唔食嘢，十問九唔，總之係唔應你啦。家屬叫佢呢，都係一樣毫無反應。一問佢叫咩名啊，認唔認得佢哋啊，佢都係唔睬佢。所有人都以為佢翻生都好事嚟噶啦，就告一段落啦。咁醫生就話：咁不如咁啦，我哋安排幫佢做手術啦，因為佢個面嘅問題同埋佢手骨又斷啊嘛。咁醫生就話：咁我哋睇佢所有體徵 OK 嘅話，我哋就盡快安排手術。即係佢朝早可能係晏晝12點幾轉咗去普通病房，轉咗普通病房噶，到凌晨12點至1點之間，再次被宣布死亡。哦，又死翻一日啫，又打俾屋企人咯。屋企人講：你哋係玩我咪？你哋當我嘅仔係實驗品係咪？定係你哋做緊啲乜嘢特殊實驗？攞我仔嚟做 testing， 你哋唔同我講，但係點會講發生嘅事？點解會咁樣？即係呢啲好似係假死嘅狀態嘅，類似假死咁嘅狀態。醫學已經冇得解釋咗。我哋都聽到主診醫生嗰種平淡嘅態度同你講，醫學係冇得解釋嘅。咁唔通你可以接受呢個說法咩？我都接受唔到咯，何況你屋企人係咪？嗰個係你親生仔嚟嘅，你都接受唔到咯。你嘅仔仔係電芒油冇咗，雪咗3日，翻身10個鐘，跟住再冇。都實實在在呢？見到嘅就係翻生，翻生呢幕真係好嚇人，好難解釋。啊，醫學上其實都可以解釋，即係以前嚟嗰不嬲有死過翻生嘅案例嘅，係好少會咁咯。通常係即刻，通常係可能1-2個鐘突然間彈翻起身，係冇可能隔咁多日噶。我諗唔到，即係話第3單又睇到咁嘅嘢。啊，第3單就發生呢個。第3單，我第3單，跟住之後嗰單都 OK 噶，到第7單就都比較驚嚇。解剖之後都可以，所以呢樣嘢，所以諗唔到。我諗醫生都第一次見啊。其實應該唔止噶啦，應該唔止噶啦。因為之後我都有同佢哋幾個，即係我比較熟悉咗之後，拉尾呢段時間比較熟悉咗，我都有問過佢哋一啲古仔噶。咁佢哋都有同我講幾個噶。好多都係火葬或者都冇咗咯。係啦。咁佢哋話其實嗰個空間呢，都有幾個唔同嘅古仔嘅，係佢哋醫生之間發生嘅。空間係咩意思？即係停屍間嗰個位啦。嗰度都有好多古仔嘅，其實。哎呀，好啊，咁樣接落嚟聽下 Tiff 分享另外一個經歷噶咯。接落嚟咧就第7單嘅大體化妝。佢係化妝跟住唔見咗，翻去。頭先嗰個翻身我已經係足之係證實咗世界上有咁嘅事嘅。係死過，因為會翻生啊。係啊。第7單就呢個慢慢消化先，而家接落嚟啊，接落嚟真係個屍體會點樣唔見啊？Tiff，呢個絕對係奇案，冇可能嘅，睇多次。呢個係一個謎嚟嘅，一個謎，到而家仲係一個謎。唔係係咪？咁我行過。唔係，咁我行過。